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eter，今日講關於 Brother MyV 呢種款嘅遙控，點樣將其中一隻 reset 咗，將佢廢除，完全唔用得。當你撞到呢個兩個問題，你需要做呢個 reset。第一，通常我哋買二手車，佢俾一套你嘅嘛，新車肯定兩套嘛，佢俾咗一套你就做呢個方法 reset 咗，將另外一套冇交俾你嘅，幫佢 reset 咗，完全唔用得。第二就係、有時我哋喺標啊飲醉酒咗啊跌咗啊，或者巴士跌咗唔知邊度啊，驚人哋執到你嘅鎖匙開你嘅車啊，呢個方法你可以用，就 reset 咗，將嗰隻跌咗隻完全廢除咗，完全唔用得。錯不得多 MyV 嘅，睇注意呢個 video 收藏或者學識嘅，將來可能會用到啊。OK， 呢個係 B 啊，我試下先啦。啊，係用得㗎呢個。跟住呢個係 A 都得。So 我哋上車先，上車點樣 reset 佢？我 reset 咗，我將呢個 B 係完全唔用得嘅。OK， 呢個入去轉嘛，1、2、3、4、5，響咗之後，呢個 A 撳佢，撳到佢響咗之後 ，OK 出嚟，有個 C， 呢個係 B 嘅 B。啊，完全冇反應嘅。呢個 A 啊，咁啊搞掂啦。呢個就係 reset 方法嚟嘅。OK。